真係會喺屋企會炮製甜品嘅。係啊，曲奇餅甜品。哦，咁都有少少信心，即係起碼你唔係完全冇掂呢方面先啦。黃浩然咧？我都煮過下嘅，咁我老婆食完都仲喺度，咁都 OK 嘅，都應該冇乜問題啊。阿 Michael 你係真係整得多嘢食啦。我要啊，因為通常係工作上啦，要示範啦，同埋有啲節目上邊要做少少 show。同埋我同阿 Michael 燒嘢食，阿 Michael 都自己醃啲嘢食。係啊，好正。所以我對 Michael，不如我提議過，不如 Michael 整啦。係啦，會唔會放心啲咧？大家講真。我冇問題啊，我而家知道呢啲咧，好似打遊戲機Cooking Mama咁樣嘅啫，好簡單呢個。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我哋都要，因為 Michael 今日配合真係評判嚟嘅啫。麻煩兩位咧，嗱 Janice 咧就嚟呢邊左手邊，手套先。係啦，咁啊黃浩然咧就去右手邊，咁啊 Michael 企正中間啦，你係。好啊。嗱，我哋咧就整漢堡包同埋整呢個嘅 cocktail 嘅。咁我頭先咧預先早到咗咧，我哋就我問一問個廚師㗎啦。咁啊 cocktail 方面咧，就大家 cocktail 方面咧，大家見到有兩支，一支咧就係呢個嘅橙酒，一支咧亦就係咧真係乜嘢啊 Michael？橙酒加支係咩？我唔記得咗添。另外我要睇睇先喎 ，Vodka。哦，伏特加係伏特加，跟住有個紅莓汁。呢個係紅莓汁，跟住加咗呢一個 vodka，跟住再加橙酒。OK，咁啊，大約係呢啲咁嘅成分啦，咁樣。而啊黃浩然呢邊咧都哇係。你睇到。其實如果整一個漢堡包嚟講，阿 Michael 呢度都算重料喎。會啊，其實咧整漢堡包最緊要咧就係材料方面啦，同埋咧個 layering 嘅層次。咁而家咧我見到浩然咧已經將生菜、番茄、pickle 同埋煙肉擺上去先。OK，係啦。再加呢個漢堡牛肉。淋高啲啊 Michael 應該抹到盡都咬唔到喎，真係。兩塊漢堡佢已經係盡㗎咯喎。好，我又睇一睇阿 Janice 嗰邊搞成點先啊。係，你呢邊而家咩環境？我想問。哇喂，係咁咪咁多㗎？嗱，我想問嗰個調酒師係點教你嘅咧？佢教我數3秒咯。哦，即係數3秒，1、2、3咁就落夠啦。兩支都係，橙酒同埋伏特加都係。OK，咁呢個咧，呢個落幾多？呢個紅莓汁其實真係冇酒嘅，係果汁嚟嘅，所以我中意落多啲。哦，成杯會唔會成杯倒落去啊？浩然呢邊。大半杯都 OK 㗎。OK，呢度好。哇！阿浩然呢邊。咁又係嘅，落多啲果汁就穩陣啲嘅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完成㗎咯，咁就麻煩你咧熬一熬啦。我睇一睇黃浩然呢邊先。呢度咧就有個秘訣嘅，個廚師又話想佢唔冧咧，就煎。哇！呢支嘢不得了喎。呢支嘢不得了。我唔知，等間我驚阿 Michael 等一陣，唔知點搞。哇！呢個好緊要喎，呢個起碼有1尺咁長喎。呢個係一隊。我係成功咗㗎嚇，我係成功咗。真係好嘢，其實唔跌都難啊，但係呢支嘢一直插住喺度。係㗎。咁一間 Michael 要連住呢啲嘢食，打住我嚟食㗎。我攬翻個圍裙先要。OK 喎，真係。好，咁兩位係咪完成啦？浩然啊，差唔多啦。Janice 你呢邊咧？好加呢個啊！呢個係咪事後加㗎嘛？我開唔到呢個蓋咯。OK，我可以幫你嘅。係，唔該浩然。係。你等我嚟啊！阿浩然呢邊。喂，呢邊唔該。阿浩然。係要開一半嘅呢個。呢個要開㗎。阿浩然，你嚟啊！喂，我猛男幫你啦，因為我頭先揾個，因為阿浩然咧出名大隻㗎，快啲幫佢，佢扭唔開個蓋啊！快啲啦 ，Janice 咩？快啲俾幫浩然幫你啦，係。嗱呢一幕好緊要啊！有時整嘢食點解唔可以一個人？係啊，情侶餐就係開心在於有時候你唔夠力咧，個男朋友會幫下你。兩位前啦，唔該。好。我呢邊。時間咁慢，側邊係咪？哇！呢杯嘢飲咧，係啊 ，Michael， 我諗你一陣間飲嘅時候真係咧，會由心笑出嚟，感覺到我飲過，好彩冇揸車，佢攞好多酒啊，嗱，但係留意啊 ，Janice Man 頭先唔知有冇洗手去擠呢個檸檬啊？你有㗎嘛？
因為如果唔係我驚啊，你有冇戴手套？都係不過 Michael 知啫，都係。好，咁啊又要吸翻去，又要我啊。OK。好，熬幾耐啊？有冇啊？倒出嚟啦嘛，可以。OK。接個檸檬有少少求其喎，嗰個檸檬搖出嚟。好，咁過嚟呢邊啦，我哋喺呢度咧就試食啦。好啊，我哋兩個揸住嘅完成品啦，望鏡頭又望一張。好，先去左手邊先，望一望左手邊嘅記者朋友。呢邊，中間係中間，最後右邊係。再望翻左邊，最左唔該。係兩位唔該啊！呢度兩位。OK， 好啦 ，Michael 啦，到你想食包先定係飲杯 cocktail？飲嘢先好。但係我幫你扶住先喎，唔好驚冧喎呢個係小費。好，你飲先啦。嗱，呢個緊張。影晒相㗎啦，係咪？影晒相㗎啦，影晒相㗎啦。我清一清頭先。跟勁望係咪？覺得點咧 ，Michael？ 飲真啲，飲真啲 ，OK。成杯隊啊！我唔怕㗎。真係好飲，真係好飲。即係如果我覺得喺呢個 Happy Hour 呢個 cocktail 係一個咁靚嘅女仔做到咁嘅水準咧，真係應該要訂位先，要訂位。Janice Man 亦都講真咯，開唔開心咧？阿 Michael 話你調得好 OK 喎。係因為我試過調過2次，今次第3次，所以都有少少經驗。哦，個份量係咪比例都 OK 㗎嘛？我初頭先聽到話 hold 住3秒鐘，我諗住會苦㗎，咁但係佢飲落去咧就有種甜入心扉嘅感覺。我覺得最主要係因為阿黃浩然幫佢扭開個蓋，加少少會嘅 love 嘅感覺落去啊！梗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先甜後苦，係冇啊，一啲都唔苦，係我 pressure， 但係我喺度諗緊應該點樣食咧？我喺度諗緊點咧，好明顯係2個包嚟㗎。咁3個都有喎呢度。我要做少少動作先食呢個包。係點樣啊？係咪帶翻屋企試試啊？嘛，你諗住？應該攞個紙袋出嚟攞翻屋企食。好，我唔係我諗係啦，你睇下你住先。真係呢個包真係份量十足㗎喎。嚟食喎，要壓扁嚟食喎應該。係咪啊？壓扁嚟食，我隨你啦，因為你係評判，主要你開心，我掹走呢啲嘢。浩然有冇試過？好勁啊！即係整個嘢食俾男仔咧，講真。未啊！未，呢個第一個。係。啱啊！因為我熱嘢食我食過一次啊，就好正。你感覺好正咯。好，3位企埋啲，企正中間少少，係啦。好啊。3位。哇！好食啦！一食真係要抹嘴，即刻病到周圍都係。呢一刻好期待，好期待。哇！咪有時候咧，唔係浪得虛名嘅。同埋我覺得有時候睇人哋食嘢都好開心。我見到 Michael 頭先好 enjoy 去咬呢個包嘅時候，我覺得我都由心笑咗出嚟，講真 ，enjoy 到要食嗰啖。好彩浩然咪女仔啫，如果咪俾佢冧死我，得唔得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得唔得 ？OK， 好好食。好，俾啲掌聲佢哋2位先啦，好落力啊！佢整咗一杯嘢食啦，唔係一杯嘢飲啦，同埋一嚿嘢食啦。